等等啊，係啦，好，咁我哋一齊開始嘅時候，我哋先有個祈禱先。我哋嘅天父主，我哋再一次向你獻上感恩。我哋見到神你俾我哋有好特別嘅天氣。啱啱早兩日我哋有成30幾度，但係今日我哋又得翻10幾度。神啊，正正就係因為呢啲嘅天氣，你話俾我哋聽，真係人好多嘢都控制唔到，起碼天氣唔俾我哋控制。每一樣嘢都係神你自己嘅安排，你有你自己嘅心意喺裏面。神啊，我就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去睇得多啲，究竟主你嘅心意係點樣樣，讓我哋認識多啲主你嘅諗法，以致我哋能夠喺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嘅裏面，我哋能夠更加嘅能夠順應主你自己，希望我哋所為主你作嘅工。要我哋能夠繼續嘅嚟到去做榮神益人嘅生活，以致我哋喺每一日嘅生活嘅裏面，能夠將主你自己介紹俾更加多人認識，讓我哋喺我哋每一日嘅生活裏面更加活出主你自己。我哋咁樣嘅禱告，奉靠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好，咁我哋今日嘅查經咧就會繼續翻上次啦。咁啊，即管考下大家記唔記得上次我哋查第幾章啊？第章第4章啊，我哋查第幾節啦？上次。啊，撒瑪利亞呢個婦人，撒瑪利亞婦人上次係都係嘅，不過上次咧就比較多啲係啊，一陣間我哋讀下咧，我就再問下大家問題啊，刺激下大家一啲記憶力。OK，我哋成日都話噶啦，阿 Brian 最識答我噶啦呢句，我哋睇聖經要點睇法啊？想問下你啊，想問下你係咪？好，咁我哋今日咧，我哋讀嘅時候，如果你有睇我份 notes 咧，嗰份 notes 咧，你都會見到我係由第一節開始都俾大家睇，有原因嘅。今次唔係淨係上問下你咁簡單嚇。咁你會見到咧，我哋由第一節開始至到第十幾節啦，跟住咧由30幾節一路咧又再睇落去嚇。咁如果係咁啦，你可以睇住嗰份。如果你話唔想睇住個 screen，你都可以睇住嗰份嘅資料，因為今次成段我哋要讀嘅經文咧都喺資料上邊㗎啦。OK，好，咁我哋一齊先讀一讀嗰段經文先。你等我陣啊，share screen。大家係咪睇緊個 PowerPoint 啊？係，OK，好，我哋一齊嚟到去讀吓。耶穌知道法利賽人聽見他收門徒和施洗比約翰還多，其實不是耶穌親自施洗，而是他的門徒施洗。他就離開猶大，又回到加利利去。他必須經過撒瑪利亞，於是到了撒瑪利亞的一座城，叫敘加，靠近雅各給他兒子約瑟的那塊地。雅各井就在那裏。耶穌因旅途疲乏，坐在井旁。那時約是正午。有一個撒瑪利亞婦人來打水，耶穌對他說：請給我水喝，因為那時門徒進城買食物去了。撒瑪利亞婦人對他說：你是猶太人，怎麼向我一個撒瑪利亞女人要水喝呢？因為猶太人和撒瑪利亞人沒有來往。耶穌回答他說：你又知道神的恩賜，我對你說，請給我水喝的是誰？你早就會求他，他也早就會給了你活水。39節，那城裏有好些撒瑪利亞人信了耶穌，因為婦人作見證，說他把我素來所做的一切事都說了出來。於是撒瑪利亞人來見耶穌，求他在他們那裏住下，他就在那裏住了2天。因為耶穌的話信的人就更多了。他們對那婦人說：現在我們信，不再是因為你的話，而是我們親自聽見了，知道這人真是世界的救主。過了那2天，耶穌離開那地方，往加利利去。因為耶穌自己作過見證說，先知在自己的家鄉仍沒有人尊敬的。到了加利利，加利利都歡迎他，因為他們也上耶路撒冷去過節，曾經看過他在節期間所做的一切事。耶穌又到了加利利的迦拿，就是他從前變水為酒的地方。
有一個大臣，他的兒子在迦百農病了。他聽見耶穌從猶太到了加利利，就來見他，求他下去醫治他的兒子，因為他兒子快要死了。耶穌對他說：若不看見神蹟奇事，你們總是不信。那大臣對他說：先生，求你趁着我的孩子還沒有死，就下去吧。耶穌對他說：回去吧，你的兒子會活。那人信耶穌所說的話，就回去了。正下去的時候，他的僕人迎面而來，對他的說他的兒子活了。他就問什麼時間見好的？他們對他說：昨天下午1點鐘，熱就退了。他就知道這正是耶穌對他說：你的兒子會活的時候。他自己和全家都信了。這是耶穌從猶太回到加利利後所行的第二個神蹟。好，停喺呢度先。想問下大家頭先讀過第4章，我哋之前一路都睇過第4章嘅經文㗎啦。大家有冇感受到，或者睇下大家嘅記憶力似唔似得到大家？我哋 miss 咗邊一段冇讀啊？嗰段裏面包含咗啲乜嘢內容咧？冇讀嗰一段。撒瑪利亞婦人同耶穌嘅一段對話。撒瑪利亞婦人同耶穌嘅一段對話。OK， 仲有咧？仲有耶穌同邊個嘅對話？門徒。佢同門徒講乜嘢？我哋日日都要噶啦呢樣嘢，講關於我哋好想嘅，日日見到嗰啲嘢，我哋都想擘大個口嘅食嘅嘢。係啦，食物。OK， 耶穌同門徒講咩啊？我唔使嘅，我唔使食嘅。我啲嘢食喺邊啊？記唔記得啊？耶穌所謂嘅嘢食係要門徒咩啊？遵行我來者的旨意。遵行我來者嘅旨意啊！咁呢段說話係成段同門徒講最重要嗰句。OK， 就係因為耶穌話咩啊？對我嚟講，食物對於我哋嚟講，其實唔記得未得？我哋上次講啦，食物唔係愛嚟為咗生存嘅。OK，因為你唔食都可以生存嘅，其實啊，即係當然啦，唔係話唔食好多日啊，咁但係你唔食幾日，其實都死唔去嘅。OK 啊。但係最緊要食物係咩？其實係要有嗰種嘅滿足感啊！我哋喺中間食嘢，哇！見到嘢食，我哋今日又係啊！見到嘢食，哇！簡直幾滿足啊！今日係咪啊？咁咧食嘢係好重要嗰種嘅滿足感。但係耶穌就話：我嘅滿足感係在乎於咩啊？就係遵行父所俾我嘅旨意，呢一個就能夠令到我滿足啦。咁好。咁但係大家頭先覺得我哋讀嘅時候嗰段經文，我哋就咁樣 skip 咗20幾節冇讀，大家覺唔覺得個古仔唔完整啊？又唔係好過嗬？其實你發覺原來我哋唔讀嗰兩段咧，好似對呢一段嘅對話唔係有好大嘅影響，係咪？呢段嘅對話一開，或者呢段我哋頭先讀嗰段嘅經文一開始，記唔記得我哋講乜嘢啊？其實嗰個人係乜嘢人啊？一開始耶穌係咪？耶穌由邊度去邊度？撒瑪利亞去加利利。唔係，因為嗰段時間其實你諗清楚喎，我哋今日一開始讀嗰段經文，其實佢係未同撒瑪利亞婦人傾偈噶嘛？猶大去加利利。佢由邊度去邊度啊？猶大去加利利。 OK， 或者耶路撒冷去加利利。OK， 就由下低
上翻去上邊。OK，通常我哋話猶太人由邊度去邊度啊？唔係，又係點樣由猶太去加利利啊？唔係咪經過，經過撒瑪利亞㗎？唔經過嘅。唔經過，因為佢哋係經過約旦河行下低，專登就避咗撒瑪利亞，係咪？啊，咁我哋上次個焦點，我哋就擺咗喺耶穌同個撒瑪利亞婦人。點解耶穌會去見撒瑪利亞婦人？甚至乎門徒都覺得好奇怪，我哋做咩行呢條路，跟住要同個撒瑪利亞婦人傾偈，係咪？但係其實我哋上次咧，我哋有一句咧，我哋有講過，但係唔係講得好多嘅一句說話。耶穌點解要離開猶太？因為佢知道法利賽人嗰啲嘢，所以佢唔想留喺猶太。法利賽人做啲咩令到耶穌要走啊？有啲乜嘢聽到佢收到嘅門徒多過施洗約翰，佢收嘅僆多過施洗約翰，所以驚乜嘢啊？佢哋咁點解耶穌要走啫？耶穌收僆多過法利賽，咪多過約翰啫嘛？咁點解佢要走啊？點解耶穌要走？即係覺得佢嘅勢力仲大過約翰啦。哦，咁呢個耶穌覺得佢嘅勢力大過約翰冇問題啊？咁關法利賽人咩事咧？法利賽人覺得法利賽人覺得耶穌嘅勢力大過，咁又點咧？法利賽人係阿頭嚟噶喎，有乜嘢問題啊？呢個係一個好嘅問題嚟嘅。法利賽人見到耶穌收僆仲多過施洗約翰，跟住耶穌要走，點解？呢個有啲乜嘢嘅關係咧？即係話跟隨法利賽人嗰啲人，跟咗耶穌，咁佢哋跟佢嗰啲人咪少咗咯，利益利益咪利益少少啲咯。咗啊！大家記得啦，我哋之前講法利賽人其實最怕嘅就係自己有嘅利益或者我所有嘅 privilege 會冇咗。咁又問翻一個問題啦，點解佢哋呢啲嘅 privilege 佢哋會驚冇咗咧？究竟佢法利賽人對耶穌嘅認識有幾多？問翻大家一個問題先，法利賽人信唔信耶穌係神嘅人？唔相信。唔信。唔信？點解佢哋唔信啊？嗱，好緊要嘅呢個問題，究竟法利賽人信唔信耶穌係神嘅人？佢哋相信係彌賽亞，係另一個，佢哋相信彌賽亞另一個，但係佢哋信緊耶穌係乜嘢？或者係先知，或者係即係神嘅人。即係神嘅人咯。佢哋可能只不過唔知佢係彌賽亞啫，但係其實佢哋可能佢哋已經知道佢係神嘅人，係咪？其實你諗下，佢哋已經唔係第一次同耶穌有呢一種嘅 so call 衝突。第一次係幾時啊？記唔記得我哋查約翰福音嘅話？聖殿。潔淨聖殿個衝突喺邊度？個衝突點喺邊一度？都係嗰啲利益。
點解？佢哋信耶穌啲乜嘢先？嗰一下，佢哋同耶穌中間嘅對話係啲乜嘢？記唔記得？耶穌哇一嘢攞走晒啲嘢去，哇一嘢掃埋佢之後，法利賽人同耶穌講咩啊？或者猶太人啦，嗰下係猶太人問耶穌乜嘢？記唔記得？唔記得咧。佢哋同耶穌講：你能顯什麼神蹟給我們看，表明你可以做這些呢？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話睇潔淨聖殿嘅時候，其實最重要嗰句說話，其實唔或者個仲重要嘅動作，唔係淨係因為佢掃晒佢哋啲嘢，話哇喺中間你哋做乜嘢要喺呢度做買賣？呢個固然係影響咗法利賽人嘅利益 ，OK？ 但係最重要另外一句嘅說話，其實係最 trigger 到法利賽人對耶穌嘅理解，因為耶穌講咗一句：不要把我父的殿當作買賣的地方。呢句嘢點樣督到法利賽人？督咗佢邊度啊？自認係神嘅仔啊！我父，乜嘢係我父啫？啲猶太人咪問佢咯，你憑乜嘢講呢句說話？你做啲神蹟嚟睇下 ，right？記唔記得我成日都話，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啊，你唔好以為哇法利賽人喺中間又問耶穌呢樣問耶穌嗰樣，成日我哋好似就係因為佢問，所以我哋覺得法利賽人係衰人。但係其實我成日都話，法利賽人喺呢個動作咧，其實未必一定係錯嘅。記唔記得點解？佢有 responsibility 去問。佢哋個 responsibility 係乜嘢啊？就係要睇翻係咪真係彌賽亞？又或者佢哋嘅責任唔係淨係去 define 彌賽亞，佢哋平時做得最多嘅就係嗰啲話行神蹟嘅人，佢哋要去驗證佢哋究竟係唔係一個屬於神嘅人。雖然佢哋嚟期望彌賽亞嚟咗好多年，但係其實佢哋都知道，嘿，我邊有機會？即係好似我哋今日咁啫嘛，成日都話神嚟啊，神嚟啊！哇，等極都唔見嘅時候，其實你唔會無端白事諗下，哇！今日阿德企喺我前邊，究竟阿德會唔係神嘅人咧？咁你唔會問呢個問題，因為喺我哋一個習以為常嘅經歷，喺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嘅裏面，我哋會覺得話呢啲大家都係同樣，即係有啲人可能勁啲，有啲人可能渣啲嘅啫，唔會諗到嗰個係彌賽亞。所以佢哋要驗證嘅時候，好少會諗下我驗證呢個係咪彌賽亞。但係佢哋嘅驗證就係，記唔記得我哋話神蹟係咪淨係得耶穌可以做啊？唔係，係咪淨係得神嘅人可以做啊？仲有咩人可以做啊？神蹟，或者奇事啊，神蹟奇事啊，講緊係啦。有咩人可以做？術士啊，術士啦，巫師啦。所以猶太人嘅領袖呢班法利賽人，佢哋除咗喺中間嚟到去做呢個律法之外，佢哋另外一個佢哋要重要嘅就係要 make sure 呢啲人究竟係唔係喺我哋認知嘅範圍嘅裏面，呢個係屬於神嘅人。就好似佢哋去驗證施洗約翰，佢所做嘅嘢係咪屬於神嘅？同樣地，佢哋去驗證耶穌。喂，你話呢個係你父嘅殿，咁當然啦。我哋講阿爸父，即係好似我哋講父神一樣啫，係咪？所以對佢哋嚟講，喂，你憑乜嘢講呢一句嘢先 ？OK，Who are you？所以佢哋未一下子去諗到佢係一個彌賽亞。但係聖經裏面，你記得我哋去到第2章嘅時候，其實講啊，耶穌做完呢個水變酒嘅神蹟之後咧。跟住其實佢唔止做一樣嘢，佢都潔淨，唔止潔淨聖殿，其實應該佢都做咗一啲嘢嘅。不過記載嘅神蹟就唔係好多，OK？但係記唔記得啲人見完佢呢啲神蹟奇事？嗱，頭先佢哋都話啊，因為有啲加利利人喺猶太或者耶路撒冷見過耶穌做過一啲嘅嘢，佢哋跟住結果有耶路撒冷嘅人點啊？大家記唔記得？有好多人點啊？信好多人信咗耶穌，但係跟住講一句咩啊？約翰
但係耶穌唔接受佢哋，點解？因為耶穌知道佢哋嘅心。因為耶穌知道佢哋嘅心諗緊啲乜。OK，大家記得我哋一路都講一樣嘢，我哋話其實喺約翰福音嘅裏面，OK，我哋話個重點係講緊啲乜嘢啊？由我哋第一章一路講到而家，其實我哋次次都話，其實一開始第一章我哋見到有好多唔同嘅人，個重點係放咗喺乜嘢地方？嗰啲人其實係我哋要去睇佢哋啲咩？唔記得咧，同大家溫習下先。同神嘅關係，同主耶穌嘅關係嘅轉變。同主耶穌身份上邊嗰個認知，我哋認識耶穌上面身份嘅轉變，大家記得嘛？施洗約翰本來只不過係一個老表嚟嘅啫嘛，佢知道佢勁，但係佢唔知道佢幾勁。哇！跟住講一句，哇！你係神嘅羔羊。跟住安德烈問下耶穌你喺邊度住 ？OK， 結果佢同完耶穌傾完之後就話：哇！你真是神即係你真係彌賽亞。OK， 拿但業先知講嗰句，阿腓力同拿但業講：哇！我哋見過經書上面嗰位啦咁。跟住拿但業講一句乜嘢啊？最出名嗰句啊，拿撒勒有乜嘢好嘢啊？咁跟住到水變酒。耶穌嘅母親講緊嘅唔係水變酒嘅神蹟，係耶穌嘅母親喺經歷呢一個水變酒嘅時候，對耶穌嘅了解，對耶穌嘅認知又進一步嘅改變。法利賽人有冇啊？可能有，佢哋話佢哋信，但係耶穌信唔信啊？耶穌話 No， 你哋唔係信。所以嚟到呢一度，你話其實去到第4章呢一度 ，OK？ 你話其實法利賽人佢呢度呢一度佢講第4章 ，OK？ 耶穌知道法利賽人聽見佢哋收門徒同施洗比起約翰還多 ，not necessary 話法利賽人唔信耶穌，因為其實法利賽人如果佢覺得耶穌係廢物，或者耶穌只不過都係嗰啲江湖術士嘅話，佢需唔需要驚佢啊？唔需要驚佢噶，一句話我哋唔認證你，乜都唔使做，耶穌冇嘢可以做。施洗約翰佢哋結果點啊？有冇認證到施洗約翰啊？有，佢哋問完施洗約翰問完，但係問唔到啲乜嘢，咪只可以覺得 OK， 你咪繼續施洗咯，你咪繼續做咯。因為你都係神嘅人，你係神嘅先知，或者你係神，你係按照住神嘅心意而行嘅人。That's fine。起初佢哋一路都冇阻止耶穌噶。如果佢哋覺得耶穌係唔啱嘅話，佢哋出嚟阻止咗耶穌咯。但係佢哋冇喎，結果係乜嘢啊？就係佢哋嘅耶穌嘅咧，連比施洗約翰更多。開始個問題喺呢一度啦。佢哋信唔信耶穌係神嘅人啊？信，可能信，好大機會佢哋信。因為如果佢哋唔信嘅話，一早應該阻止咗耶穌去做呢啲嘢。但係亦都係正正佢哋信嘅時候，先至驚乜嘢？佢哋其實驚乜嘢啊？咁勢力被削弱，可能係被權力被削弱，利益被削弱，又或者用另一個簡單啲嘅睇法，佢哋有好多嘢可能要面對住一啲嘅改變，係咪啊？我唔理講緊話一陣間權力又好，話啲咩都好，甚至乎可能佢哋真係驚緊佢係彌賽亞噶。點解啊？彌賽亞嚟到會點啊？審判吓？會嚟到審判，佢哋認為彌賽亞係咪嚟審判先？救翻猶太人佢哋 expect 彌賽亞嚟係做咩噶？
做王，拯救，拯救。其實所謂嘅拯救唔係耶穌講嗰種嘅拯救，佢哋期望彌賽亞嚟嘅拯救係將佢哋咩啊？脫離敵人嘅手，重新復國，重新成為一個神嘅國啊嘛。佢哋呢個係佢哋對彌賽亞嘅期望，係咪？記唔記得我哋成日都話，猶太人其實由頭到尾對耶穌嘅期望係一個錯誤嘅期望，或者佢哋對彌賽亞嘅期望係一個錯誤嘅期望，以致去到後期佢哋唔認耶穌。所以其實一開始，其實你話佢哋信唔信耶穌？其實佢哋信嘅。個問題調翻轉頭，唔係佢哋信唔信耶穌。今日我哋要睇嘅就係，其實佢哋信耶穌啲乜嘢？佢哋信耶穌，耶穌喺中間話咩啊？我唔信你哋㗎，我唔知你係邊個。耶穌認識你哋，不過唔認識你哋。耶穌話咩啊？約翰使徒約翰寫，耶穌知道佢哋嘅內心。你係乜水啫？你話信我，你係咪真係信先？你信緊啲乜嘢？所以其實當耶穌見到啲法利賽人開始對耶穌產生一個對抗，其實佢哋唔係因為法利賽人唔認識耶穌或者唔承認，唔係因為法利賽人唔認識耶穌，係其實佢哋對耶穌嘅了解未必正確，對耶穌嘅身份同埋角色唔係正確，以致佢哋驚緊嘅係咩啊？佢哋可能就算期望彌賽亞，期望一個君王，彌賽亞真係嚟都好，因為佢哋對彌賽亞嘅期望有一個錯誤嘅期望，甚至乎佢哋 expect 嘅彌賽亞唔係真正嘅彌賽亞嘅時候，耶穌話：我唔同你鬥，我走，時候未到嘛，係咪？耶穌係嚟要帶嚟救恩，但係同佢哋所諗嘅救恩係唔一樣。所以耶穌呢度知道法利賽人聽見佢收門徒同施洗約翰還多，仲要加多句，你要見到使徒約翰呢度加多句，其實都唔係耶穌親自施洗，係佢嘅門徒施洗。你諗下，連啲僆做佢哋都咁驚嘅時候，更何況如果係耶穌做施洗，會點？所以你會發覺使徒約翰喺呢度加撒瑪利亞婦人呢一個嘅古仔，其實呢個古仔可以冇嘅。你會發覺，我哋頭先讀嘅時候就係喺呢一度你會見到佢專登走咗去撒瑪利亞，但係其實我哋頭先都話，其實佢唔係一定要經過撒瑪利亞，不過佢專登經過撒瑪利亞 ，OK，去到嗰度同呢個撒瑪利亞婦人傾過偈。傾完偈之後，耶穌同佢講：凡喝這水嘅，仲要再喝；凡喝我所愛就永遠都不喝。我所要嘅水在佢裏面成為泉源，直等到永生。就係講個源頭。講完呢樣嘢之後點啊？撒瑪利亞人信唔信啊？好，我見到大家岌頭啦。OK， 信，點信法先？撒瑪利亞人，大家睇下而家熒光幕上面，那城裏有好些撒瑪利亞人信了耶穌，因為婦人作見證說，他把我素來所做的一切事都說了出來。於是撒瑪利亞人來見耶穌，求他在他們那裏住下，他就在那裏住了2天。因為耶穌的話，信的人就更多。他們對那婦人說：現在我們信，不再是因為你的話，而是我們親自聽見了，知道這人真是世界的救主。如果大家睇呢段經文，大家睇到有幾多種信啊？呢度講緊嘅信係講緊啲乜嘢？係咪講緊同大家都係咁信？
嗯，唔係，咁係講緊咩啊？咁佢係一啲間接嘅信啦，聽個人講嘅，因為佢一種熟悉係間接嘅信，咁另外一種咧，經歷嘅信，經歷嘅信，你會見到就算撒瑪利亞啲人自己都話，而家我哋信唔係因為你講嘅嘢，唔單止間接信，可能其實佢哋信嘅時候都未好知道自己信緊啲乜，但係而家佢哋點啊？親自見到耶穌，呢個係一個真正嘅救主。我哋再唔係因為你講我信，係因為我親自經歷嘅信。你會見到呢度係兩種唔同程度嘅信，一種係咩啊？我聽完個婦人講，哇，有個人好勁喎，我信。另一種係咩啊？我見到耶穌所做嘅嘢，我真係信。OK，撒瑪利亞唔係，對唔住，唔係撒瑪利亞，法利賽人嘅信係咪呢兩種信啊？都係有類似咯。有類似，但係佢哋嘅信咧又有啲唔同嘅喎。佢哋嘅信係帶住咩啊？懷疑啦，佢要驗證啦，去睇呢一個係一個神嘅人啦。但係其實佢哋當佢係一個神嘅人嘅時候，其實佢哋信唔信佢係耶穌係咪一個彌賽亞咧？所以你會發覺由第一節開始，耶穌由猶太翻去加利利，你會發覺其實講緊嘅唔係一種信。雖然講緊有唔同嘅人去信耶穌，猶太人信耶穌，撒瑪利亞婦人初帶嗰啲人信耶穌，到第三種撒瑪利亞啲撒瑪利亞人自己去見完耶穌嘅信，你會發覺使徒約翰喺呢度係表達緊三種唔同對耶穌嘅信心或者信耶穌，你會發覺三種嘅信耶穌係唔一樣。諗翻我哋今日啦，其實我哋今日嗱，我哋呢度9個窗口 ，OK。如果我問你，其實你信耶穌信緊啲乜？你會覺得你自己似邊隻？法利賽人、撒瑪利亞婦人帶個批，撒瑪利亞人，你覺得你似邊隻啊？冇人咁講。我好難規劃咗係某一種啊，可能係一個 mixed bag 嘅。點解？即係有啲係喺聖經裏邊睇啦，分享過啦，分享別人嘅經歷啦，或者有啲係親身自己經歷咯。所以係好難淨係講話係規劃係某一種，可能係幾種嘅混合係咪一齊嘅？嗯哼。仲有另外一方面咧，我又覺得有陣時係半信半疑，我要等待我更多機會去經歷嘅。當然係神嘅允許之下啦，就係我哋要尋求嗰樣嘢咯。OK，追求咯，或者係。所以你會發覺，其實我哋自己有時我哋話我哋信耶穌，其實我哋有時我哋唔知道自己喺邊一個階段。我哋其實發覺我哋信耶穌講嘅信耶穌，其實我哋原來發覺係有好多種唔同嘅層次。我哋好多時又話：哦，你信咩啊？我信耶穌咯。但係其實你會發覺講信耶穌呢3個字嘅時候，其實意義唔係真係咁大嘅咋。因為其實最重要，你信耶穌係講緊你信耶穌啲乜嘢先？
法利賽人都信耶穌，不過佢只係信耶穌係神嘅人，佢可能係一個先知嚟嘅啫。撒瑪利亞婦人講完之後，嗰啲人信，哇！信一個好勁嘅人。到撒瑪利亞人自己見完耶穌之後，知道這人是咩啊？真是世界的救主。你會發覺嗰個信嘅層次係唔一樣。所以我哋今日就算話，哇！我信耶穌，俾住先，hold on。信耶穌係一件好事啊！我哋成日傳福音都係希望人哋信耶穌嘅，係咪？但係原來聖經話俾我哋聽，信耶穌係有唔同嘅層次感。你信緊啲乜嘢咧？而跟住落嚟，你會發覺，當使徒約翰寫完呢一段話撒瑪利亞人點樣去信耶穌嘅時候，你會發覺跟住落嚟嗰句嘢咧，又去翻約翰福音嘅 pattern 啊！約翰福音嘅 pattern 係咩啊？記唔記得啊？一個循環，唔係淨係個循環，你講緊最重要嗰樣嘢係咩？啲對話係點啊？無厘頭，無厘頭啊嘛！呢頭大家睇完，佢講完耶穌講嘅話，跟住佢哋話我要知道呢一個世人真係世界救主啊！一句跟住講落去，過了2天，耶穌離開嗰度，往加利利去，好正常啊！因為佢本身耶穌本身就係想去加利利啊嘛，係咪？佢離開猶太，因為避咗呢一班法利賽人，就係要去加利利，唔知點解中間就要攝出嚟 ，OK， 多咗嗰段撒瑪利亞婦人嘅對話同埋門徒嘅對話，都唔緊要。但係跟住第44節講咩啊？無端白事話耶穌離開嗰個地方往加利利去，因為耶穌自己作過見證說，先知在自己的家鄉是沒有人尊敬的。耶穌嘅家鄉喺邊度啊？當我哋要形容耶穌嘅時候，我哋會話呢個耶穌喺邊度嚟㗎？拿撒勒人耶穌，或者加利利地區嘅耶穌。但係你睇下45節講咩啊？到了加利利，加利利嘅人都歡迎佢喎，因為佢哋也上耶路撒冷去過節，見過佢在節期間所做過一切事喎。咁究竟耶穌喺邊度冇被尊敬呢？我哋之前話喺耶穌點解要離開耶路撒冷啊？離開法利賽人。離開法利賽人啊嘛，即係話暗示緊邊批人唔尊敬耶穌啊？猶太人。猶太人咯，但係嗰度係耶穌嘅家鄉。雖然又好似啱喎，耶穌喺邊度出世？伯利恆。報名上冊。報名上冊喺邊度？伯利恆咯，係咪？咁耶穌嘅家鄉喺邊度？嗱，我哋個個都講呢度，我哋嗱呢一句嘢，我哋好熟悉嘅喎。先知在自己的家鄉是沒有人尊敬的。但係如果你睇上文下理，耶穌嘅家鄉，你話伯利恆，你話加利利都得。但係呢度呢頭講話到了加利利，加利利人都歡迎佢喎。拿撒勒。咁即係點啊？究竟耶穌嘅家鄉喺邊度？拿撒勒。耶穌嘅家鄉拿撒勒，但係耶穌嘅家鄉嘅人冇唔尊敬佢啊！呢個時候，猶太人唔尊敬佢係點？
所以大家覺唔覺得呢段其實有啲奇怪咧？有唔同嘅學說。OK，有啲人話啊，呢個家鄉講緊嘅係耶路撒冷。OK，有啲人就講話哇，呢個其實係預言嚟嘅，因為點解啊？織綢加利利嘅人有冇中意過佢啊？後尾都係趕佢走，係咪？就算你講到哦，佢自己嘅喺伯利恆，係咪真係伯利恆嘅人中意佢咧？又唔係。所以其實呢個家鄉呢個字咧，係有唔同嘅人講過話，可以有唔同嘅地方，但係亦都有一個比較新鮮嘅學說咧，就係話亦都係我比較 buy 嘅學說咧，就係講緊其實呢個家鄉講緊嘅唔係一個咩啊 location，其實最認識你嘅人應該喺邊度啊？邊個地方嘅人最認識你啊？家鄉乜嘢叫家鄉先？長大嘅地方，你長大嘅地方，或者嗰啲人係理應係最認識你嘅人，嗰個地方咪你嘅 home 咯？係咪？即係譬如好似人哋如果今日問我嘅 home church 喺邊度，可能我做過唔同嘅教會，但係如果你問我 home church，我嘅 home church 一係就係講緊我 Ottawa 我信主嘅地方，一係就係我成長咗返咗10幾年嗰間基石。我嘅 home church 唔會，未必可能 standing church 或者 whatever，但我 home church 唔會係我跟住侍奉嗰兩間，因為嗰兩間唔多人喺中間真正嘅認識我，佢哋只係認識我做嘢、我嘅工作、我嘅牧養，但係佢哋未必係真正嘅認識我。但係我嘅 home，我嘅基石唔同喎，哇！嗰啲人睇住我大，睇住我壞，睇住我點樣好，睇住我點樣衰，睇過我發脾氣嘅時間，睇過我拗交嘅時間，亦都睇見我講道嘅時間。最認識我嘅人就係我嘅屋企人。所以點解就成日都話最難帶人信主，最難帶嘅信主嘅就係你屋企人啊嘛，最唔認識你啊嘛，喂，唔係最認識你啊嘛，right？所以呢度有啲人而家開始會問一個問題，會唔會其實講緊呢個嘅意思係先知喺自己認識嗰啲人認識你嘅地方，佢係唔會尊重你嘅。講緊嘅唔係你一個嘅 location， 即係等於翻一樣嘢啫嘛。你問邊喺我哋而家認識嘅人裏面，邊個最覺得我唔係牧師啊？咪我仔咯，咪我老婆咯。因為佢哋見到我好多唔係做牧師嘅時候嗰個樣啊嘛，唔係做傳道人嘅時候嗰個樣啊嘛，唔係侍奉緊嘅時候嗰個樣啊嘛。喂，我化晒妝咁出街嘅時候，你梗係覺得哇 Kevin 好好啊，哇 Kevin 乜啊咁。但係其實我翻到去，哇一洗完塊面咁，哇即刻已經成個啲惡樣走晒出嚟嘅時候咁。所以其實我開始我都認同一樣嘢就係喺呢個時候加利利嘅人認識耶穌，但係有咩啊？未係真係好認識耶穌，佢哋淨係見到耶穌咩啊？行神蹟。呢度講得好清楚嘅係加利利嘅人歡迎佢嘅原因係因為佢哋喺耶路撒冷過節見過佢喺節期期間所做嘅嘢。唔係今晚成日甩牙。使徒約翰唔係話因為加利利人信耶穌所以歡迎佢。加利利人歡迎耶穌係因為見過耶穌做神蹟。哇！勁人嚟我哋度，喂嚟我哋度幫下我醫病啊，幫下我趕鬼啊 ，right？佢哋歡迎耶穌嘅原因係因為有個好勁嘅人嚟，right？等於翻今日，如果查理斯國王嚟加拿大嘅時候走嚟我屋企，哇！我都鋪晒紅地氈俾佢啦。但係其實我認識佢幾多咧？甚至乎今日如果加拿大總理阿卡尼嚟我屋企，我都會好歡迎佢入嚟嘅。不過我認唔認同佢係另一回事啫。我未必係佢 fans。
呢度你會見到加利利人都歡迎佢，係因為佢哋都喺耶路撒冷見過佢所做過嘅嘢。你又發覺其實呢度又係講緊一個信心對耶穌嘅信，係信緊啲咩？只係信佢係一個大人物咧，定係信佢真係可以改變呢一批人咧？OK，所以你就會發覺好特別嘅，因為點解啊？你會發覺咧，使徒約翰講呢一句説話，話佢喺加利利喺自己家鄉冇人尊敬，但係跟住佢到加利利有人歡迎佢，係得呢句説話嘅咋？跟住就點啊？跟住就話耶穌去咗咩啊？加利利嘅迦拿。你會發覺喺呢過了2天，耶穌離開呢個地方，呢幾句嘢咧，其實可以冇噶。耶穌的話信嘅人就更多，他們對那婦人說：現在我們信，不再是因為你的話，而是我們親自聽見了，知道這人真是世界的救主。停喺呢一度，然之後跟住話耶穌跟住又嚟到加利利的迦拿，就是他從前變水為酒的地方，有一個大臣，得唔得啊？冇分別噶喎，可以係個古仔好似好暢順噶喎，但係就好奇怪地，偏偏就要加咗加利利人都歡迎佢同埋尊敬呢一個嘅對話喺度。但係呢個又好巧妙啦。嗱，頭先我哋讀過呢個大臣去揾耶穌啦，係咪？OK，咁呢個古仔我哋成日都聽噶啦，加呢個大臣嚟揾耶穌，OK，咁跟住又話耶穌啊，你去咩啦？咁跟住耶穌話你翻去啦，信啊咁。大家頭先讀過，你知道呢個古仔，跟住佢個仔又好翻，OK。但係你會發覺耶穌同呢個大臣有2番嘅對話，有咩特別嘅地方？呢兩句嘅對話，你大家睇到。再睇多次，呢個大臣係點咧？佢個仔喺迦百農病咗。OK， 耶穌就去到加利利嘅時候，佢就嚟見佢，求佢去醫佢個仔，因為佢個仔就嚟死啦。耶穌同佢有2個嘅對話。第一個，耶穌對佢說：若不看見神蹟奇事，你們總是不信。那大臣對他說：先生，求你趁着我孩子還沒有死就下去吧。耶穌第二句同佢講嘅說話：回去吧，你的兒子會活。那人信耶穌所說的話，就回去了。大臣同耶穌2句嘅對話，大家睇到啲乜嘢？都係無厘頭，好似無厘頭，又去翻個 pattern 啦。但係呢個無厘頭，我哋成日都話呢個無厘頭其實係有層次嘅，係咪？咁呢個嘅層次係咩？開始嘅時候好似對佢好冷淡，好似潑佢冷水咁樣。啊，亦都帶有少少指責嘅，即係話你哋啲人都唔係好真心咁信，就係你唔睇到神蹟就唔信嘅。咁你求我做乜嘢咧？咁樣。跟住咧，個大臣好懇求耶穌，雖然耶穌對佢咁講，但係佢都好誠懇咁樣求佢去救佢個仔咯，因為趁佢仔仲係有一口氣嘅時候，都趕快去救佢咯。有咩分別啊？咁我就睇到個層次係因為佢求佢，其實耶穌就同佢講嗰個，雖然好似無厘頭，但係其實應該係講緊關心佢嗰個信仰。咁而佢第2句已經去到，佢要去信，佢係直情係嗰個 action 去話會去喺嗰度帶咗呢2個。OK，你睇翻呢個人由加利利 ，OK。係咪由迦百農去到加利利都要一段時間？雖然其實唔係好遠，但係路程如果你舊後面聽翻嘅就係都要差唔多成日。OK，耶穌同佢講完嘢嘅時候係1點鐘，跟住佢第2日落到去第2日先撞到個僕人走緊嚟揾佢。OK，咁即係佢翻緊去迦百農嘅時候，嗰個人由迦百農去緊加利利揾翻佢，想話俾佢聽佢個仔冇事。OK，所以其實嗰陣時已經係第2日啦嘛。
咁即係話腳程咧，差唔多可能最少一日，OK 嘅時間。話遠唔遠，話近唔近，OK？佢去黑，點解佢？你覺得點解佢會去揾耶穌？去揾耶穌做咩啊？醫佢個仔咯。點解佢會走咁遠去揾耶穌去醫佢個仔？佢聽我到佢聽耶穌到，做神蹟，所以佢落就去咯。佢聽嗰個好勁嘅人嚟，OK？即係等於如果我哋今時今日，OK？我有 cancer 啊，跟住我聽見一個專醫 cancer 啊，又醫得好多病人嘅醫生嚟到多倫多，哇，點都去揾下佢啦，係咪？係咪啊？好啦，當佢見到耶穌，啊，耶穌唔知點解，總之揾到佢啦，係咪？咁多人都可以俾佢入到去揾到耶穌。耶穌話：你唔若不看見神蹟奇事，你們總是不信。呢句說話好奇怪喎，咩意思啊？呢句說話，即係話佢對大神對佢嘅信心都唔係好大嘅，其實就唔係好信，不過聽人講嘅啫。而家嚟求佢係因為聽人講，係咪真係咧？佢唔知，即係佢要去到翻去路中間都仲要求證。哦，嗰段時間耶穌講咗嗰句說話，佢個仔就好翻啦咁樣。嗰陣時佢就信啦。即係話耶穌同佢講嘢嘅時候，呢個時候其實究竟佢抱住一個乜嘢信嘅心態去揾耶穌咧？姑且相信下啦。係啦，姑且相信下，早先一輩講，喂，有個大人物嚟，我咪去揾下佢咯，right？但係耶穌俾佢嘅答案就係：喂，若不看見神蹟奇事，你總是不信。嗱，呢句嘢又好奇怪喎，喺其他福音書講咩㗎？耶穌係咪真係咁講啊？啲人問耶穌攞奇蹟嘅時候，其實耶穌答一句咩啊？記唔記得啊？冇奇蹟俾你睇啊！唔係，有嘅，不過個問題，耶穌話有奇蹟，你真係信咩？所以呢一句嘅說話，耶穌係咪真係喺中間好負面咁講咧？我又唔夠膽咁講，但係somehow你又會知道，就好似Albert 所講啦，佢講呢一句說話，某程度上就係、你係咪即係咁講？點啫？你而家嚟求我，究竟你咩心態啊？係咪真係要我 show 俾你睇啊？咁講完呢個大神其實明唔明佢講咩咧？大神做咗啲咩？大神就冇受耶穌嗰句說話影響佢啦，佢都繼續去懇求佢。你比較正面咁話佢冇俾耶穌影響佢，但係其實你諗下，佢根本上我覺得吓，其實我聽完，如果我係大神，其實我聽完我都唔知佢講緊乜，咁你即係做唔做呢個神蹟啫？咁即係點啊？記唔記得其實呢段嘅對話咧，喺其實另外有一個神蹟嘅出現過耶穌嘅神蹟嘅咧，其實出現過類似嘅對話，記唔記得係邊個？又係挨緊耶穌落去嘅。時時都約翰福音，唔係男人嚟嘅，應該話 A 嗰個係女人，唔係有乜嘢話 A 嗰個女人咧？但係去到最後被救嗰個係男人嚟嘅。跟住俾佢嗰個人，聖經裏面好多個男人被救嘅啫。阿撒路，啊？
拉撒路拉撒路發生咩事啊？死咗。跟住記唔記得佢家姐講咗句咩啊？哦，記唔記得啲門徒講嗰啲咩啊？佢家姐話神肯救就實救到。主耶穌記唔記得啊？如果你要救佢實係救到嘅話，點解你唔嚟啊？你早幾日嚟咪好咯？咁記唔記得啊？啲門徒又講咩啊？之前耶穌未去之前，你個 friend 嚟嘅喎，你唔去睇佢啊？係啊。跟住耶穌先答啊嘛，時候未到，等多陣咧咁，記唔記得啊？似唔似啊？先生，求你趁着我的孩子還沒有死就下去啦。呢個大臣喺呢一下嘅信心其實係咩？佢信緊耶穌可以乜嘢？醫治佢個仔。佢淨係信耶穌可以醫佢個仔。咁仲有佢信緊耶穌啲咩？其實佢都仲未係好信耶穌。你一定要去睇我仔噶。我仔未死啊，我仔死咗冇得救嘅。其實佢仔死咗仲有冇得救啊？有。如果神真係要救佢，如果耶穌真係要救佢，拉撒路都救到啦。係咪？所以喺呢下雖然佢未聽過嗰下，應該未有拉撒路嘅神蹟出現，但係你就會發覺耶穌同佢講完，喂，你係咪真係要睇成？你係咪要睇咗有神蹟先信啫？咁跟住大臣同佢講，唔該你啦，你去睇下我個仔啦。跟住耶穌同佢講句咩啊？翻啊？叫佢翻去。翻去啦。跟住講咗句咩啊？你個仔醫好啦。唔係，佢唔係講緊你個仔醫好。佢講緊咩啊？你個仔會生存。好緊要，呢句嘢唔係你個仔醫好啊。活了。你個仔唔會死。喺佢大神嘅腦海裏面，我個仔會死。耶穌同佢一句：你個仔唔會死。跟住嗰個人大神做咩啊？即刻反對。啊？信咗耶穌嘅說話，即刻。如果係你，你會唔會信啊？如果係你，你會唔會挨落去？如果係你，你會唔會擰轉頭？我就翻去睇下點。起碼都捉佢同佢一齊行啦。係咪啊？點解你會捉佢一齊行啊？我點知佢得唔得？會唔會真係生存啊？見唔見到個分別啊？佢冇再嗌，佢冇強行捉住佢走。約翰喺呢度寫得好特別，呢個人信耶穌所說的話就回去了。我哋頭先我都問你大家啦，如果你係大神，你會點？你信唔信？其實佢繼續求落去都冇用啦，雖然半信半疑，但係都要走翻屋企啦，即係話翻去求證啦。但係因為佢話佢活，咁你話佢唔會活，都冇得拗噶，咁唯有暫時信佢翻屋企先去求證啦。係咪啊？嗱，你講到啊，雖然多咗暫時兩個字，都信，但係佢你一默信啊嘛，信住先啦，係咪先？你會發覺由初喂，我仔死緊啊，將佢嘅信任改變到去咩啊？冇約翰呢度寫，那人就信耶穌所說的，就回去。
可能今日叫我就會繼續，耶穌啊，你去啦！我咁辛苦行咗成日過嚟揾你，唔係好遠啫呢度，我俾你有個地方住啊，係咪啊？嗯。但係耶穌講咗一句：翻去啦，你個仔唔會死嘅。佢冇講到佢個仔唔病，係。佢只係講咗你個仔唔會死。見唔見到嗰個信心嗰個轉移唔同咗，個信心嘅程度唔同咗。嗯。跟住再落一句係乜嘢？佢翻到去見到個僕人，佢同個僕人講咩啊？佢同個僕人嘅對話係咩啊？佢問佢幾時佢個仔嘅？點解佢無端白事要問佢幾時？要驗證係咪嗰個時候，係定係之前啦，神講啊，定係之後？見唔見到啊？呢一個係另外再高一個層次，佢就知道這正是耶穌對他說：你的兒子會活的時候，他自己和全家就都信了。呢個信同佢之前嗰兩個信一唔一樣？有咩唔同啊？呢個係求證之後，佢先信，完全佢經歷咗，好肯定嘅，唔係有任何嘅藥物之前好返，唔係之後 exactly 呢個時間。所以你發覺大神喺中間對耶穌嘅信分咗3個唔同嘅階段。第一個階段慕名而來，希望佢可以救好自己嘅仔。第二個階段，你話得，咪好似 Albert 講咯，我即管信下你，翻去睇下乜嘢環境。去到第3個階段，佢經歷過，佢知道咗，佢就真心嘅相信。其實你望翻呢個信仰嘅歷程，同我哋今日一樣。我哋好多時，我哋頭先就係講緊你信耶穌。其實我哋好多時，我哋話我哋自己信耶穌，其實你信緊啲乜嘢咧？你信緊耶穌，可能只不過好似法利賽人咁，信佢係一個屬於神嘅人，但係魔鬼都信嘅。你信耶穌，可能信到好似撒瑪利亞人咁，又或者好似呢度大神講嘅呢幾個階段，你就會發覺，究竟你信緊耶穌係一個大人物，所以你慕名，我相信有事我就會去揾佢噶啦，祈住禱先 ，OK， 我翻住教會保持住段關係 ，OK， 我而家冇病冇痛，應該都 OK 嘅，不過我同你係咁依叫做 keep 住個關係先啦，有事就去揾佢啊，定係去到第二個就係，你會發覺第一個同第二個唔同嘅咋，第二個 remote 佢初初喂，你嚟啦，我個仔死緊啦，你要去，喺個腦海裏面從來冇諗過耶穌 remotely 去救我個仔，你唔去都得，真係唔得，真係得，我即管出。我哋今日會唔會係呢一種？其實我哋根本上我哋都唔知耶穌可以做到啲乜。我哋成日話我哋信耶穌好大力大力，但係其實我病緊嘅時候，究竟耶穌你會醫我噶？其實耶穌要醫你得唔得啊？係咪？耶穌要醫好你個病，使唔使一定要去你屋企啊？唔使。其實如果成人真係要你冇病嘅，你個病自然會好翻嘅。講清楚嘅就係唔係耶穌要你病，而係神會因為你嘅病而讓你嘅生命去繼續見證佢。
如果佢要你唔痛，好簡單嘅啫，耶穌講一句就唔痛就唔痛噶啦。嗯點解耶穌唔講啫？如果你諗下，耶穌可以同大臣講一句：你信我啦，你個仔好翻啦，可以咁樣講嘅。但係耶穌唔係，耶穌講一句：你個仔唔使死。嗯即係話，其實而我哋有冇好似有冇諗過一樣嘢？其實個大臣係冇諗過嘅。喺呢一下，其實可能佢根本上都係學阿 Albert 講半信半疑，好唔明耶穌講乜嘢好。其實佢都唔知道耶穌講緊乜，因為大部分嘅人講佢醫病點都要哇走嚟按下手啊，敷個油啊，祈下禱啊咁。原來耶穌唔使嘅喎。嗯其實有冇諗過今日其實耶穌要幫我哋，我哋要求嘅嘢，我哋祈禱嘅嘢，甚至乎其實你唔祈，神都知道你嘅需要，神都會俾你嘅。點解佢唔俾啫？就去到第三個，究竟其實你嘅信係咪真係經歷過神俾你唔同嘅經歷之後，你好肯定耶穌俾你而家係神要你所經歷嘅嘢？嗯你要記住呢一度由頭到尾佢講緊嘅唔係講緊佢個仔冇病，嗯呢一度佢都係話佢嘅僕人迎面而來，說他的兒子活了。從來呢一度冇講過究竟佢個仔係咩病，亦都冇講過佢個仔係冇事。佢個仔活了，講緊嘅係佢熱就退了，冇發燒啫，唔等同佢冇病。但係個重點根本上就唔係佢病唔病，係佢經歷過耶穌對佢說你的兒子會活的時候，原來就係耶穌嘅能力讓佢個仔重新再活翻過嚟。唔係講緊耶穌一定要醫好佢。嗯你想你個仔唔死嘛？我就係俾你個仔唔死。即係換句説話講係 survive，但 survive 唔係 cured，唔知咩病啊，冇講到。其實根本上個重點唔係佢病唔病啊嘛。嗯個重點係你信唔信？你講一句耶穌講一句，其實啲嘢就會發生。個重點喺呢度，所以你會發覺約翰係冇將到個病嘅重點講出嚟。究竟佢乜嘢事發燒冇講過？點解佢喺中間會冇退咗燒冇講過？究竟佢跟住係點？係咪好翻冇講過？約翰呢度淨係寫說他的兒子活了。所以個對應係耶穌話你個仔唔會死，你個仔係會活。個對應就係當佢講呢一句嘅時候，佢個仔活落下嚟。嗯而個重點係當佢知道耶穌講呢一句嘢，就係叫佢個仔唔使死，佢個仔就冇死到嘅時候，佢同佢全家就喺呢一個時候就信咗。嗯所以今日對於我哋個問號就係，究竟我哋喺邊一種信嘅裏面？可能我哋好似 Alex 頭先講，其實 in the combination of different situation。但係其實你又都去諗下一樣嘢，就係其實講到第三種信係你真係經歷咗耶穌之後，其實你對神嘅信心就係唔係話我信神會醫好我，唔係我信神會乜乜乜，我信神會乜乜乜。簡單啲一句就係你信唔信而家有嘅嘢就係神想要你有嘅嘢。嗯對於我哋嚟講，今日你信緊啲乜嘢？你要求嘅嘢，究竟你要求緊啲乜嘢？你要求緊嘅嘢，神會俾啲乜嘢你？你又信啲乜嘢嘢？你嘅信心係當你祈禱，就算你話你祈禱嘅時候，究竟你嘅信心，你希望神俾你係點樣？究竟其實你話啊，我有病，我想神喺中間俾我冇病，其實你嘅信心係咪擺咗一個仲啱嘅位置？嗯其實可能就係好似大神咁，其實佢最緊要嘅就係我唔使死啫嘛。咁耶穌就話呢個正正就係你嘅需要，就係你唔使死咯。
有時我成日都攞江哥做例子啊，江哥成日都話佢周身骨痛。咁如果有時我哋成日都為佢祈禱，可以話喂，咁點解唔為江哥完全好返祈禱啫？喂，咁神如果我哋咁多人祈禱，神點解唔俾江哥冇痛咧？係咪我哋祈禱唔靈啊？唔係啊嘛！如果神要江哥完全好返嘅話，神即刻搞掂噶啦。對唔住啊，江哥，我又提起你啲傷心事。但係可能正正就係神就要讓江哥一路喺中間，痛，但係又唔係痛得好緊要，又可以繼續去讓佢嘅生命嚟到同神做見證。同我哋每一個人一樣，我哋只不過唔同嘅痛啫嘛。可能我哋係身體上嘅痛，可能係心痛，可能冇錢使嘅痛。但係神就話：你信唔信？而家我俾你嘅嘢就係我要你經歷嘅嘢。有時我哋好難信嘅，因為最難信嘅一樣嘢咩啊？就好似法利賽人咁。如果法利賽人真係信佢係彌賽亞嘅話，頭先我哋話法利賽人會經歷啲乜嘢啊？利益嘅損失，佢要經歷改變，佢要損失佢自己一啲可能嘅 privilege。其實同我哋今時今日一樣。你話我哋唔信神咩？其實我哋信神，但係我哋係咪真係完全嘅信神？好似呢個大臣咁，真係經歷過跟住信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唔係，因為我哋驚咩啊？驚要改變。我哋嘅改變係咩啊？理應我哋真真正正嘅信耶穌，係因為我哋喺中間經歷過神俾我哋帶領，我哋相信耶穌帶嚟俾我哋有救恩，以致我哋同神回復翻一個關係嘅時候，我將我嘅主權，我生命嘅主權俾神，所以我相信我條命係屬於神。但係你又好奇怪嘅喎，當我哋個個都係噶，有病嘅時候就係神啊，唔好俾我病啦。點解唔好俾我病啫？我成日講笑咁講，雖然我真係個心底裏面都係嘅，但係總之都話而家都係有啲，都有時都會有啲 hesitate 嘅啫。我哋個個都係等死嘅啫嘛。如果我哋真係信神嘅話，如果我哋真心信神嘅話，我哋其實每一日而家我哋期望嘅就係快啲，完成咗我地上邊嘅勞苦。OK 嗱。funeral 我哋成日都係咁講噶嘛，係咪？嗰個人離開嘅時候就係佢神釋除佢地上嘅勞苦。OK， 而家佢係永遠與神喺埋一齊啦。我哋而家呢度九格裏面有邊個想繼續喺呢一度辛苦噶？但係唔係，神要攞走你條命嘅時候，你就話做咩唔醫好我病啊？咁人幾矛盾。我即係呢個當然固然係一個比較係阿 Frida 係咪想講嘢？講啊，係但係我相信神要俾我經歷嘅咧，就唔係佢醫唔醫我，而係我相信神係讓我經歷佢賜俾我嘅內心嗰個平安。雖然我係有疾病喺身，但係我而家我嘅感覺就係我係享受神俾我嗰個平安嘅感覺，俾我內心嗰種平安係比佢醫治我係仲更加為好係上，即係我覺得佢俾我嘅平安係上好嘅嘢嚟㗎。佢如果醫治我，譬如我當初患病嗰陣時候，佢喺我第一個階段佢醫好咗我，我相信如果我嗰陣時係內心冇嗰個平安咧，我仍然會擔心我幾時會復發咯。但係而家佢俾我嘅係嗰個平安咧，雖然我面對過復發，但係我到而家為止，我仍然係享受神俾我嗰個平安。即係我自己感覺就係比佢醫治我還更加上好，係一個好難得嘅一個祝福嚟㗎，即係俾我嘅感受就係咁啦。Thank you, Frida。大家聽到嘛？
我哋信耶穌有時究竟其實係我哋求緊啲乜嘢先？嗯好似 Frida 講，其實多謝 Frida 你俾我哋嘅分享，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見證，就好似撒瑪利亞婦人嘅見證一樣。其實呢一個正正就係我哋其實，如果我哋信耶穌，我最緊要嘅係咩啫？就係我有平安嘅心度過我每一日，我就世嚟同人講話，我係屬於神嘅。嗯我無論我有幾多個困難，我求嘅就係咩啊？一個平安嘅心，我繼續去為神服侍。但係你就發覺我哋偏偏好多時喺教會，我哋話我哋好個個喺返教會嘅人，我哋都話我哋自己信神。但係你諗下，我哋有幾多人講得出 Frida 頭先講嗰番說話？嗯真係㗎。究竟我哋而家我哋要反省嘅就係話，我哋要反思嘅話就係話，究竟其實我哋今日我哋話我哋自己信神，其實我哋信緊啲乜嘢？嗯我哋只係信一個大人物，有啲咩事可以幫到我，求神拜佛 ，OK，我冇仔生就求神俾個仔我 ，OK，定係究竟去到第二個階段就係我且信，但係又希望你按照我嘅心意而行，定係去到最後一個階段就係我經歷過，我知道一樣嘢就係神啊，好似 Frida 講一句，我有心裏面嗰種嘅平安 ，no matter 神俾啲乜嘢我就好好享受神俾我嘅每一日。我哋信耶穌，我哋信緊一個乜嘢嘅階段？呢一個就係我哋信心真正嘅轉移。我哋究竟我哋信耶穌，由我哋當初信耶穌喺舉手決志嗰下，其實咪就係好似法利賽人咁咯。我相信佢係神嘅人佢係一個先知嘅一個勁人。OK，撒瑪利亞婦人亦都係一樣。哇當佢知道耶穌話有活水個源頭，唔好玩啦，係咪啊？邊度有活水嗰啲井水唔係，到佢知道真係活水嘅源頭，佢就問一句：喂，喺邊度崇拜啊？耶穌話唔係喺嗰度，亦都唔係喺呢度呢個心度。跟住佢又再另一種嘅層次去信，佢又會信。喂，我哋信有個彌賽亞，係咪真係嚟噶？耶穌話我就係啦。佢真係信耶穌講，走入去驗證，同人哋講：喂，嗰個人可以噏得出我嘅嘢，佢係咪彌賽亞？你會發覺原來我哋嘅講緊信耶穌唔係得一種，唔係話我信耶穌上天堂。係你信完耶穌之後，你信耶穌點樣能夠有冇影響過你嘅生命？你所追求嘅目標，你祈禱為咗啲乜嘢祈禱？你而家每一日你所期望嘅生活，係唔係就好似 Frida 講，我就享受緊每一日神俾我可以擁有嘅日子，我就為神工作。No matter 我做唔做到啲乜嘢，神用我嘅我就去。呢個就係大神呢一度一個好短嘅古仔，但係一個對於我哋嚟講好大嘅挑戰。你唔好睇小法利賽人，法利賽人亦都係俾緊我哋去睇，其實信仰係所謂嘅信有好多種。由法利賽人當初話喺父家我呢個係我父嘅殿，佢哋唔信。去到佢哋相信佢係神嘅人，但係佢哋都係信得好皮毛，唔肯去改變佢哋對信仰嗰個嘅價值觀。但係無論係撒瑪利亞婦人、撒瑪利亞人，去到呢個大神，你就會發覺對比翻之前，好似施洗約翰、拿但業啦、安德烈啦、耶穌嘅母親一樣，將一個信心嘅轉移，慢慢一步對耶穌嘅認識嘅增加，以致佢哋對耶穌嘅信任有一個完全唔同進心嘅階段，得唔得啊？有冇人仲有想分享？咁我咧就希望大家繼續去反思下，我哋喺中間，我哋信耶穌，我哋信喺邊個階段咯 ？OK 你享受緊邊一種嘅階段？你享受係大人物啦，享受係佢可以幫到你啊，定係享受你係完全屬於佢嘅階段？我哋一齊祈禱好嘛？好。我哋係天父主，我哋再一次向你獻上感恩。感恩嘅係你俾我哋唔同人有唔同嘅經歷。特別我哋中間有幾位嘅可能經歷過病，但係又好翻啲，但係又唔好翻得晒。
但係佢哋求嘅就係痛少啲，心裏面有平安。同樣地，我哋睇見大神，你俾到大神嗰個嘅經歷，亦都去提醒翻我哋。究竟其實我哋今日信緊你啲乜嘢咧？我哋只不過係覺得你好似一個拜神咁拜啊，我哋求你，你俾嘢我哋嗰啲啊，定係究竟我哋知道你可以幫助到我哋，真係帶嚟俾救恩我哋啊？定係我哋去到一個階段，我哋真係相信我哋係屬於你嘅，我哋嘅生命嘅主權，我哋交翻俾你啦。天父啊！我就求你藉着今日呢段經文，俾我哋好好去思考下我哋嘅生活，好好去思考下我哋嘅生命，以至我哋每一日，我哋能夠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面，點樣去表達出主你嗰種嘅愛，點樣去表達出主你嗰種嘅主權，點樣去表達出主你嗰種對我哋嗰種嘅拯救。天父啊，我就求你祝福我哋，帶領我哋呢度每一日。唔係淨係聽完聖經，係讓我真係聽完聖經之後，我哋點樣能夠好似聖經裏面啲人咁樣，將信心慢慢嘅轉移，讓我哋能夠一步一步將我哋自己嘅主權每一日交多啲俾你，以至我哋每一日我哋嘅生命屬於你多啲。天父啊，求你祝福我哋，帶領我哋，我哋咁樣嘅禱告，奉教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阿門。阿門。 OK。多謝咁多位，咁我哋啊兩個禮拜再見，拜拜。拜拜。拜拜，拜拜。